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湖山新城嘅第一個第四對住宅啦。咁點解要帶大家過嚟呢度呢？因為佢係過年之後清盤降價降得最犀利嘅樓盤啦。之前賣到100零萬嘅三房單位，而家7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。而且佢係龍湖集團嘅呢個龍湖天字系列，意思即係話佢係龍湖集團入邊最好嘅，用材料用得最好嘅樓盤啦。咁佢嘅單價咧先至9000零一平，而且佢係可以見到佢係我哋珠海西部嘅 Top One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個內園景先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一樓啦，小區嘅一樓。咁咧我哋一入戶咧係做咗個下層式會所嘅。咁大堂入嚟咧就係我哋嘅游泳池啦，都係俾業主使用嘅，啲水都特別清啦，而且每日都係有消毒嘅，所以特別安全啦。咁落嚟呢邊就係我哋嘅會所啦，而且佢呢度嘅綠化都做得好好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成個東南亞園林咁啦，行喺呢度都覺得好似度假咁。咁每日住喺度都會覺得心情舒服啲啦。首先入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嘅書房啦。平時小朋友可以喺度睇下書啊，又或者係玩呢啲積木啊，同埋呢邊仲有啲休息區咁啦。而家過嚟對面睇下，對面呢度咧就係我最中意嘅健身房啦，好似我哋每日做 gym 嘅人就啱晒呢度啦。咁佢呢度嘅器械咧都好多，都係比較全嘅，練肩噶，又或者練背噶、練腿噶、練腳噶都有。OK， 咁我哋呢度咧30分鐘揸車咧可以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同埋我哋嘅機場啦，所以去香港、澳門、台灣都好方便。咁我哋呢度揸車5分鐘可以到嘉禾城大型商場，衣食住行唔成問題啊！咁我哋而家嚟睇呢個4 size 嘅三房單位。首先由我哋嘅玄關位開始睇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做咗1梯2伙嘅。咁首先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啦，同埋我哋設計咗呢個可以坐喺度換鞋嘅嘢啦。呢個鞋櫃位咧放幾十對鞋都冇問題啊，企企理理。咁我哋呢度咧同大家做咗個大橫廳嘅設計，南北對流，通風採光超級好。首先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先，廚房呢度咧同大家做咗個 L 字形嘅設計啦，同埋呢邊預留咗個雙開門雪櫃位俾大家啦。咁呢邊做完飯煮完飯就可以放喺呢邊食啦。呢度做咗個4到6人位嘅餐台啦。咁食完飯之後咧，可以過嚟坐喺個梳化上邊睇電視。咁如果唔睇電視就可以喺呢邊打機啦，打遊戲啦，又可以作為書房啦，睇書都冇問題啦。咁而家睇我哋嘅休息區先，佢都係動靜分明嘅。首先睇我哋嘅兒童房，兒童房咧同大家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同埋我哋嘅90度嘅飄窗啦。採光好充足，對小朋友嘅眼睛都好好。咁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。咁重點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啦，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套廁，乾濕分離嘅，同埋我哋嘅房間咧做咗個 king size 嘅3邊落床，同埋我哋嘅採光都係好充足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比較適合咧一家3口，又或者係一家4口一齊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再睇下個大 size 先。OK， 咁而家嚟到咗我哋嘅大 size 啦，128平咧，同大家做咗4房2廳2衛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呢邊係一個電梯嘅位置嚟嘅，係同大家做咗獨梯獨戶噶啦。咁入嚟咧，呢個電子密碼鎖咧咁實正嘅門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噶。咁我哋呢邊咧。一入戶咧係做咗個小雜物房啦，
可以放啲釣魚嘅嘢啦，又或者係自己啲私人收藏啦。咁呢度係我哋嘅鞋櫃啦，咁放幾多鞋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入嚟咧可以發現我哋做嘅客餐廳一睇咧好大。咁呢個就係點解大家都中意買4.0住宅嘅原因啦，因為佢送嘅面積就係特別多咯，而且我淨係呢個廳咧都有成50個方噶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先，同大家做咗個 L 字形嘅設計啦，同埋呢個中島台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啲西餐啊，又或者係自己整啲咖啡啊，放喺度食都好舒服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家樂標準推拉門，咁閂埋咧就唔會驚啲油煙味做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啦，坐4到6個人都冇問題啊。咁我哋成個廳真係好闊落，喺度打羽毛球都冇問題啊。咁呢度咧呢條線開始咧就係半贈送噶啦，我哋嘅陽台咧全部都係半贈送嘅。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下層式會所啦。真係成個東南亞園林嘅 feel 啊！咁每日住喺度都會覺得舒服，心情靚又舒服。咁呢邊咧做咗個長輩房啦，再安靜嘅房就係呢度啦，唔會驚上廁所啊會嘈住晒咁啦，可以俾長輩瞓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休息區呢邊先。咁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，又或者係多功能房啦。對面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都好闊落。咁隔籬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而家所見到嘅飄窗位置咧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啦。咁成個主人大套間嘅 size 都好大啦。首先我哋呢個2米大嘅 king size 嘅床啦，同埋我哋嘅飄窗呢度咧係贈送嘅，同埋可以望住我哋嘅下層式會所啦，採光都好充足。而家去睇下嗰個套廁先，都係好闊落嘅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。OK， 咁我哋呢個大 size 嘅戶型咧就適合3代同堂一齊住啦，一家大細一齊住都冇問題嘅。咁睇翻我哋成個樓盤咧。首先佢嘅綠化做得相當之好啦，同埋佢嘅日常需要嘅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啦。同埋第二點咧就係佢嘅交通都便利嘅，30分鐘咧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同埋我哋嘅機場啦。咁翻澳門、翻香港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第三咧就係重點啦，就係我哋嘅價格。咁之前咧呢個85方嘅戶型咧3房戶型。之前係賣到110萬嘅，而家咧70零萬就可以攞低咯，可以話係相當之吸引大家嘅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，同時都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啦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期再見。